即係你講你嗰個唔舒服係因為係經濟問題啊，定係純粹心理情緒層面哦？嗯啊咁啊，生理上嘅嗰啲感受啊，我哋只能夠交俾醫生，我哋唔會比醫生更加清楚，係咪？但係只係喺心理上點樣令佢好過啲啊？咁如果佢係即係有學過佛嘅，有呢啲基礎嘅話咧，咁你可以講下佛法啊。但係如果冇嘅啊，或者譬如話其他宗教嘅，又唔一定要去硬銷佛法啊。但係我哋係講一啲善法，即係講一啲係即係真理嘅啊。即係其實佛法咧，四聖諦咧，其實係真理嚟嘅，係道理嚟嘅咋，唔需要要求任何信仰啊。我哋就用呢啲方式同佢講，就唔需要用佛教名相啊。如果佢並唔係佛教徒啊，我哋只係教佢就係啊，如果能夠啊，既然點都要受呢啲苦咯，咁點解唔放低你，由佢啊，即係去接受佢？你接受咗，起碼你雖然身體嘅苦，但係你嘅心唔需要苦。係你唔接受咧，你身體一樣咁樣痛咁苦，你係加埋嘅心又越嚟苦啊，咁就更加苦，係咪？即係類似咁樣嘅方式啊，去同佢講啊。咁不過亦都唔好期待就一定會幫到人啊，因為真係嘅，即係雖然我把四聖諦嘅道理好簡單，但係真正能夠明白到嘅人好少啊。即係真正能夠明白到運用喺自己身上面係好少嘅啊。即係我哋只能夠盡自己責任，盡自己能力啊。但係最起碼就係唔好令自己苦先啊。你自己要用到成呢個滅苦嘅道理先啊，咁先至能夠教人去滅苦啊。即係如果你人哋一唔接受你講嘅嘢，你自己就苦啦。咁你講出嚟，只係令呢個世界上更多一個受苦嘅眾生嘅，就係你自己，係咪啊？